電單車行動方便，加上價錢唔貴，唔少人都買嚟代步。而電單車嘅款式五花八門，跑車、綿羊、巡航甚至 Supermoto 喺香港都好常見。呢個就係實至名歸啦！呢個大熱門啊！現年34歲嘅張偉安係一個香港電單車手，曾經喺98、99同埋2000年連續3屆攞到澳門汽車會杯冠軍。自小向父親學習，兩個人組成一隊車隊，分擔唔同嘅工作。一隊父子兵周圍作賽，揚威海外，令到唔少嘅賽車發燒友都津津樂道。久而久之，佢哋都融入咗呢一個社交圈子。今日嚟到朋友嘅生日聚會，話題都離唔開電單車。咁高山嗰啲短腳嘅點揸？我去過 TT 問過啦，我騎上去真係揸唔到。冇嘅，而家因為你呢啲越野車一定要啲輪佢要咁高，你先過到啲針。大佬你矮唔得㗎，對腳唔到地冇安全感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曾經叱咤車壇，日以繼夜嘅訓練就係生活，但30幾歲嘅佢而家有更加重要嘅任務。咁我每日朝頭早就湊完我個仔返學，就跟住9點半開始食早餐咯。咁就跟住開始開鋪咯。咁之後大概個時間都幾長嘅，喺鋪頭都8、9個鐘，跟住到夜晚9點，跟住就收鋪咯。由於唔可能做一世嘅車手，佢選擇另覓出路。幾年前開咗呢間鋪頭，專係賣鐵騎士嘅用品，以佢本人做生招牌。以前風馳電掣，面對嘅係世界各地嘅好手，而家面對嘅係客人。呢隻係邊度？有嘅。我哋揾翻佢10年前講賽後感嘅片段。當年參加 GP125嘅賽事，可以話係張偉安車手生涯嘅巔峰。而家睇翻自己有啲咩感想呢？即係可以講話係即係一個經歷咯。即係嗰陣時都係，因為由細到大都係個老豆同我即係一路整車咁樣賽落去嘅。咁就比較有一個好勁嘅經歷咯，同埋都係一個過程嚟嘅。但係即係辛苦落去，咁而家睇翻都幾有價值嘅咯。根據運輸署嘅資料，電單車涉及意外嘅比率係眾多交通工具之冠。所謂皮包鐵，危險係不爭嘅事實，但係有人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自小受熏陶，做人父親嘅張偉安明白從小培養嘅重要性。1年前，佢為2歲嘅仔買咗一架平衡車，帶佢參加大大小小嘅比賽。呢一日，適逢第62屆澳門格蘭披治大賽車，張偉安冇浪費到賽前嘅準備時間。因為贊助問題，冇去到澳門賽車，佢就身體力行贊助自己嘅仔出戰平衡車大賽。其實如果2歲嚟講，你可以俾佢學習呢個即係真正嘅競技啦。因為我哋見到過程之中都係一個比賽啦，咁有正式嘅起步啊，同埋有決賽有 final 咯。咁佢可以知道咩叫比賽，知道咩叫起步，知道比賽過程要追人啊，同埋要完成賽事，最後衝線咁攞到獎。但係佢當然佢而家咁細個，可能未知道真正嗰個點樣為之真正比賽嗰個點樣為之贏輸咯。但係個中嘅樂趣，我覺得緊要好多。嚟到平衡車場，昔日嘅車神都要退位讓賢，效法自己嘅父親，幫個仔調教戰車。整矮啲個頭，盡量等佢，因為佢而家一拎起架車嗰下，好似啲力好似爭啲咯。試下再整矮啲會唔會好啲？但係而家個仔出戰，做爸爸嘅心情當然緊張。去嗰度惡頭嘅喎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一陣先惡，係啦。而家唔好嘥力，知唔知？運動員準備。
仔仔張恩傑最後得第2，做父母嘅固然開心，年紀尚細，點解要佢面對比賽嘅壓力呢？咁佢今日第2當然係開心啦，咁就慢慢累積經驗啦。因為我主要其實都希望佢第時可以賽車嘅，咁由細個開始訓練，我覺得會幾好咯。每一門嘅學問都講求承傳，及早培養。咁咩年紀先算係早呢？張偉安嘅訓練喺12歲開始，個仔比自己早咗10年起步，或者拉近咗成功嘅距離。真係想佢可以早啲成才，應該係由細訓練嘅，因為佢嗰陣時，佢而家都之所以有咁嘅即係唔係話好 top 啊，都有咁嘅成績咧，都係佢12、13歲去接觸嗰個賽車。刻意嘅栽培唔一定有成果。當年訓練個女，最後因為佢興趣不足而不了了之。講起呢一段歷史，張永志用讀書做比喻。冇嘅，冇話失唔失望嘅。呢啲你只不過係培養佢一種嘅興趣。你唔可以話每一個人佢都會成功，好似讀書咁啫嘛，未必個個都讀到大學啊，做到博士噶嘛。正正因為呢一段歷史，今日望住個孫，佢又有另一番嘅見解。我中意係順其自然。順其自然嘅意思即係話呢，到佢成長咗，睇下佢嘅興趣，佢個目標喺邊度。我唔會話反對佢做車手，亦都唔會係好刻意一定要佢做車手。如果佢大個咗啦，佢覺得做車手佢唔中意嘅，咁佢可以自己選擇佢自己。好似我個女咁，佢玩玩下，佢突然間佢唔中意，佢唔中意咁就唔好玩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因為你有啲小朋友呢，佢去到有一個到一個階段呢，佢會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咁當然我梗係想去培養同我哋成家人同一個興趣啦。咁如果佢譬如佢第日，我中意長跑，我中意做其他運動嘅，我唔中意賽車嘅，我哋一定會支持佢。張永志話：香港政府方面嘅支援不足，唯有自己親力親為。至於張恩傑能唔能夠做到賽車手，只係得時間先可以俾到答案我哋，就等我哋拭目以待。